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呢個氣球教室，我係 Candy。今日咧，我會帶大家睇下呢個，哇！大家望下後邊呢個加拿大環境。我哋而家身處 Calgary 呢個環境，哇！好多樹林，好靚啊！一望到呢啲樹林咧，就令我諗起一隻小動物。呢一隻小動物咧，佢會變色噶，佢個名叫做 Chameleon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做一隻 Chameleon。好啦，材料好簡單，我哋需要嘅咧係一條綠色嘅吹脹咗嘅氣球，另外一條咧係我哋叫160，係啦，係條紅色嘅比較窄身啲嘅氣球。咁但係呢一條咧，我哋今次用嘅會比較特別。因為咧，我哋只需要係1/4節或者係少過1/4節嘅氣球，咁大家咧一度留意住自己需要係幾長嘅氣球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首先整一個叫做紅耳結，咁就好似熊仔隻耳仔咁大嘅細細嘅，咁我哋擺隻手指喺中間，嗱，跟住咧就扭3下，1、2、3，好啦，跟住將條波尾收翻埋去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扭一個叫做雙抱結嘅意思，即係話呢，我哋係兩個波一樣大細嘅。好啦，第一個我哋夾實佢先，好啦，第二個，跟住呢，將兩個波擺埋一齊，然後扭。記住都係扭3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有半個嘅頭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整一個 loop。loop 嘅意思呢，即係將成個波包住佢，係啦。咁同樣做法，我哋都要揾手指，然後將佢轉3下，跟住呢，就將頭同尾綁埋一齊。啦，就好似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已經有個頭部咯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爭啲咩呢？冇錯啦，就隻腳啦。咁呢，我哋又係整雙抱結，又整咗第一個，跟住然後呢，扭第二個，咁又係一樣大細啦，將佢扭埋一齊，係啦，1，好，2，係啦，3。啦，就好似咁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有個身啦。咁個身之後呢，就係隻後腳。咁後腳又係同樣做法啦，都係整一個雙抱結。大家係咪都跟到啦？咁呢，我哋而家已經有差唔多一隻完成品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而家照樣地扭翻個紅耳結。咁呢個紅耳結呢，就係俾我哋 lock 實個波。就好似咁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已經完成噶啦，不過大家睇下條尾，我哋呢可以將啲氣擠翻落去。就好似咁，但係如果你唔中意織嘅話呢，唔緊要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完一隻 Chameleon 啦，但係，好啦，咁我哋爭隻眼，咁呢，我哋而家就將兩個紅耳結，係啦，已經做好咗俾大家啦，咁啊，做隻眼，塞入去個波裏邊，係啦。咁大家唔使驚噶，咁跟住我一齊做就得噶啦。好，就好似咁啦。其實做嘅過程好輕鬆嘅啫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完一隻 Chameleon 啦。
好啦，chameleon 咧就已經整完啦。咁啊，而家教大家一個正確嘅讀法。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會成日將佢讀錯咗做 chameleon， 可能因為睇完呢個寵物小精靈之後，因為佢最後結尾咧就係咁嘅。咁佢就話啦，嗰個 catch 哦 Pokemon chameleon what a 原來唔係讀 chameleon 噶，係讀 chameleon。咁大家以後記住咯，呢隻係叫 chameleon， 而唔係 chameleon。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氣球教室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